你好，唐顧問。香港智障服務人員協會 AWID 唔經唔覺已經成立咗45年，我有冇記錯啊？郭會長，冇錯啊，你真係好記性啊！喺80年代開始咧，我哋已經合作咗45年啦。隨住香港特殊教育嘅起步同埋復康服務嘅發展，我哋會創立喺1980年，初名為香港弱智兒童教師協會，於1988年註冊成立，名為香港弱智服務工作人員協會有限公司，及後再改為香港智障服務人員協會有限公司，係香港服務聯會嘅一個成員嚟㗎。我哋由一群志同道合嘅特殊學校校長啦、老師啦，同埋復康服務機構嘅社工等人士創始，及後亦都有唔同專業領域嘅人士同埋顧問贊助同埋入會㗎。時間過得真係快啦！講開又講 ，AWID 協會個名稱未必有好多人熟悉喎。唐顧問，但一講到兩岸四地嘅啟智會議，業界就冇人唔知喎。你講得真係好，業界對我哋舉辦嘅兩岸四地啟智會議嘅口碑咧，係非常之稱讚同埋肯定嘅。喺2000年開始咧，已經喺香港啦、廣州、澳門同埋台北四地咧，係輪流咗籌辦咗啦，係10屆噶啦，每一屆都非常之熱鬧。業界同埋服務使用者同埋屋企人咧，都好踴躍參加，係深受讚譽嘅。多年來，我哋都係得到歷屆嘅顧問同埋會長們，以及一啲嘅理事，佢哋秉持我哋 AWID 協會個宗旨做嘢啫。講到會員權益同埋福祉咧，所以你哋今屆理事會今年又創辦咗第一屆香港智障服務人員嘉許計劃啦，係唔係啊？冇錯，我哋係要與時並進啊嘛！我哋關心業界嘅同工發展，所以希望藉住舉辦今一次嘅嘉許計劃，嚟為業界帶來更加積極嘅推動，為香港智障服務持續發展做好我哋嘅工作啊嘛！我哋通過業界嘅參與，藉住表揚優秀嘅人員，一齊努力，促進香港智障服務嘅卓越質素。我哋希望能夠做到達至共善社會。我哋嘅目標係有4個㗎：一、表揚優秀嘅香港智障服務人員；二、鼓勵更加多嘅新秀加入香港智障服務；三、凝聚香港智障服務業界嘅力量，建立健康啦、積極而正向嘅專業形象；四、加強社會人士對香港智障服務人員嘅肯定同埋欣賞。最後，唐顧問，我同你喺度一齊宣傳下，賣下廣告咯。香港智障服務嘅未來轉變同埋再開拓，年輕力量係非常重要嘅，亦都係關鍵。未來本會期望更多特殊教育同埋復康服務嘅年輕專業人士，認同本會嘅宗旨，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參與呢個有意義嘅義務工作，體現大家嘅心志和魄力，為業界尤其服務使用者謀福祉。